我講過唔會掂呢味嘢噶，我講過噶，陀螺唔係買一次就得噶嘛，消耗品嚟噶，會爛噶嘛，佢哋知噶，係人都知啦，我明明都知噶，但我真係停唔到啊！嗰日佢哋話上嚟我 studio 度玩，我驚佢哋覺得我唔夠型，覺得我唔夠緊貼潮流。上到嚟見到佢哋批貨，我已經知道呢班人冇得救噶啦，計分牌嚟噶嗰個，佢哋仲勁過啲 top sales 啊！我話唔好啦，呢啲好貴嘅，用你哋嗰啲試下玩算啦。又有夠膽死同我講啊，其實唔係好貴嘅咋，我都係啱先入坑啫嘛。右邊個擺住佢個工具箱咯，有個咧就借咗3隻俾我，同我講話，呢3隻好頂噶啦，夠做噶啦。我預咗佢哋一定會唔係咁用力拉俾我贏下，氹我開心，呢啲呃我唔到啊。點知佢哋完全冇放過水，打到我仆晒街。之後就同我講話，你嗰手貨咧其實冇乜可能會輸噶啦。不過咧，你嘅陀螺唔夠基本啊，自己陀螺先夠基本嘅，你嗰個唔夠基本啊。本身我已經好大戒心噶啦，我聽到佢講呢句，我即刻心諗。哦，原來係我陀螺唔夠基本，怪唔知得啦。佢哋一路玩就一路講嗰啲基本知識俾我聽啦。哦，原來好多 physics 嘢喺入邊嘅，好多邏輯喺入邊嘅。我好中意 physics 噶。之後嗰日一起身啫，我個 friend 就同我講話：你好彩啦，平時呢 set 嘢冇可能原價入到啊。我好彩，我好彩。平時有啲人賣唔出啲貨，你先至會聽到你好彩嘅咋。不過事後發現我真係幾好彩嘅。我開始出現咗個錯覺啊！我以為玩陀螺係會致富嘅。平時一個二個又話要慳錢，又話咩熄冷氣、熄燈，唔 call 車啊，要搭 N 車啊。但係你望住佢批貨咧，你以為佢哋富二代嚟啊？乜嘢都話其實唔係好貴，4位數字一個陀螺啊，佢夠膽死拎落牆同人貼磨鐵啊！點解有兩隻同款咧？因為就係呢一隻咧係 A2啊，佢鬆得滯啊。咁呢隻咧買翻嚟就係 A8咧，咁佢就緊緻啲，所以咧呢啲就叫公差啦，所以就要有2隻同樣嘅陀螺，同埋好恐怖噶，你唔記得戴手套咧係會見血噶，我見過人流血啊，我都試過整到人流血啊，我唔想再傷害到人啊，我都唔想自己受傷。你咩事啊？玩陀螺拉伸，你笑到咁啊，大佬啊！佢收咗山至少1個星期啊，同埋每一下你走去 live 3, 2, 1 go shoot， 真係好攰啊！唔同啊，我要練嘢，我自己去做 gym。你每下拉 shoot 個心理壓力其實好大噶，但係我就係停唔到。重要嘅嘢咪陀。最重要嘅嘢唔係陀螺，唔係陀螺。我希望所有人入坑之前都可以諗清楚先咯。如果再俾我揀多次，我可能會想試下入咗隻女武神先。個 app 叫咩 Play X 啊？我以為 Space X 啊！哇！一 scan 落去個會發光喎。女武神依家幾多啊288。 3字頭嘅你都可以幫我睇下。有冇人想學剪片？EG 剪片班線上版面晒，唔使出門口，喺屋企就學得識，絕對唔會攞以前啲 lecture 堂去 hea 鳩你哋。所有內容都係重新錄製再精簡剪接，等你哋一睇就明。雖然我都好想攞之前啲 lecture 堂嚟節錄啊，但係偏偏我就係教剪片。無論你係想做 YouTuber、IG 噶，幫自己公司做宣傳短片，又或者幫人哋間公司做牛，呢個由零開始嘅剪片班啊，都可以幫你一炮學識所有由初階至到中階嘅剪片技巧，綜合咗上2年嘅實體班經驗，所以你哋常見嘅問題咧喺入邊都會得到解答。照舊係會有9年功力嘅剪片素材包。我最意外嘅就係，竟然依家都好多人以為 AI 上字幕係要俾錢嘅。喺課堂入邊會教曉你哋超簡單用 AI 免費上字幕嘅做法。如果你哋真係走去俾錢啲字幕網做1年嘅會籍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重複上個剪片堂4至5次噶啦。喺而家呢個多媒體時代，學識剪片一定係個實用技能。課程就會一次過買斷啦，會有售後服務嘅 Telegram group， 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嗰度問。如果你係做 Patreon 嘅月費會員嘅話，我仲會喺每一個月入邊有1至到2次嘅剪片時候係會開 live 等大家入嚟睇。咁我一路剪，你哋睇唔明就即刻問。之前一直都有同學仔同我講話抽唔到身嚟實體班，希望今次嘅線上班可以幫到你哋。同埋今次會係有專針對直向影片嘅剪法嘅，即係例如 IG 啊，詳情就去影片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睇下啦。